大家好啊，我係肥蝦，今日嚟到新蒲崗去一間老字號，叫做陳怡興啊，有朵大玫瑰嘅，專做熟客嘅火鍋店，以質量深得老顧客嘅支持。今次我哋試佢嘅花雕扇雙夾火鍋，再加埋一個安格斯肥牛，質高味香，必定一試啊！今日我肥蝦嚟到新蒲崗爵祿街，喺度直入去陳怡興食火鍋啊！今日我哋食花雕雙夾鍋，真係唔錯，有質素，隻鴨好大隻，好香，汁多，肉多。咁啊，相當之方便，由舊區老字號啊。好，呢邊直入就係陳怡興啊。咁啊，啲質素 OK 嘅，同埋做熟客多，咁都係啲網友推介，真係唔錯。嗱，佢嘅對面呢，就係啟德花園，由黃大仙嘅大成街市。當你上天橋之後，喺個直 lift 落返嚟呢個位置，沿住呢度個位直上，就係陳怡興，有啲咁大嘅玫瑰花㗎，你一睇就睇到啦。咁側邊呢度扯晒旗仔呢一個位置，就係可立中學啊。今日嚟到新蒲崗爵祿街啊，33到37號，嗰邊就係大成街市。慢慢行入嚟，嚟到百勝工業工廠大廈，就係嚟呢度食好嘢啊！陳怡興啊，大家好啊，嚟到37號，食好嘢。鮑魚雞煲啊出名啦，係咪先？呢個係我哋嘅台型啊！今日人就話食呢個好嘢喎，咁啊點都要嚟試下嘅。同埋呢度呢啲質素好啊，又冇茶芥又冇加一啦，咁啊梗係超水準啊，抵食啦，係咪先？我哋長老今日就係食呢個乳鴿加牛肉花雕藥膳啊！好地地道道個懷舊嘅感覺啊！玫瑰鍋煲掂啊！咁嗱，大家睇下，佢哋同一般普通嗰啲好有特色嘅，即係不一樣的體驗啊！呢個食法咧，同我哋一般出邊嗰啲其他與別不同啊！嗱，佢真係別不同㗎，因為個名就可能喂好接近喎，係咪一樣啊？咁查實唔係㗎。因為我哋睇嗰個周邊大家啲食客咧，佢哋係真係好唔一樣㗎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食呢個花雕藥膳乳鴿鍋，佢係兩隻鴿啊。咁同埋咧，都係啲網友推介啊，咁我過嚟試啫。咁最主要佢又唔犯本啊嘛，咁啊啱晒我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嚟到真係好香咯。我有個醬料盤咯，葱花啊、冬菜啊、蒜粒啊，同埋辣椒啊，最基本幾樣，同埋有個豉油啦。咁我哋又唔係咁，因為我本身係中意食原味嘢啊，咁變咗咧就呢啲對我嚟講唔係咁大重要啦，我又唔食得啦。用低溫浸啊，唔好用猛火，用低溫放佢落去，慢慢浸熟佢，軟嫩滑啊！嗱，你而家睇咧，佢都係軟嫩滑㗎。你一用低溫浸佢咧，佢個賣相都爭好遠㗎。浸到一半嘅時間咧，嗱，佢呢啲料咧，你見到紅棗啊、杞子啊呢啲咁咧，都係好靚㗎。所以記得唔好大火，記得用浸嘅方式，1度或者2度就夠㗎啦。嗱，鵪蛋啊、係咪當歸啊、防糖啊嗰啲啦，幾好啊，唔錯，真係啲網友冇介紹錯啊！我哋嗌咗個安格斯雪花牛啊！到時你哋自己攞得啊！今日呢個花雕鴿咧，佢都好騎呢，同埋攞到嚟好香咯。唔知點解佢啲嘢咁香嘅咧？
跟住咧，我邊就有一個花雕鍋底啦，花椒紅棗啊。嗱，實呢個鴿咧，佢又配翻啲鵪鶉蛋，靚啲好似鵪蛋咁啦。咁呢度係應該2隻鴿啊，有2隻鴿咯，所以賣到呢啲價咯。同埋佢攞到嚟咧，好大隻啊啲鴿，即係唔係普通我哋喺街買細隻嗰啲咯，同埋佢係好大隻咯。佢菜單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我哋落埋啲料落去個花雕鍋嗰度咯。咁佢都落得好仔細啊，逐啲嚟咯，又唔會急嘅。因為一般咧食呢啲鍋咧就唔係滾鍋，係浸鍋就最好嘅。咁慢慢逐少放落去，用低溫浸，咁啊又暖又滑咯。嗱，咁正我哋已經落咗個髀位落去啦，2隻鴿嘅髀位都落咗落去啦。咁而家剩翻個翼位咯。咁呢度嘅營業時間咧就7點到12點啦。咁佢都好多品種㗎。記得啦，嗱，新鮮嘅花甲啊、海鮮啊、鮑魚售完就即止啊，佢唔會過夜嘅。總之我一賣完佢就賣完㗎啦，你唔好話喂佢即刻走去入貨啊俾你啊，咁唔使旨意啦，佢係唔會嘅。做街坊嘢啊，同埋入到嚟咧都好地道 feel 嘅，佢唔會話美輪美奐嗰種咯，總之實而不華咯。最緊要啲質量好。我哋嗌咗野生嘅竹笙啊，同埋豬粉腸。嗱，今日我哋呢個台型啊，我哋而家第一個 round 啊，試埋花雕味。嗱，我低溫浸，睇出嚟就好滑啦，食落去都係咁好食嘅。我哋按咗呢個水餃啊，韭菜餃同埋雲吞啊，咁佢包到餃樣咁啊。嗱，咁佢最大嘅優點咧，佢呢個韭菜餃啊、雲吞啦、鮮蝦雲吞啦，佢都係現做現製啊，好樣。因為佢啲做啲手工嘢咧，同埋佢係做街坊嘢啊，佢嘅質素真係有保證咯。OK 㗎，唔錯啊。咁佢都有一張必叫小吃啊。咁我覺得佢都抵食㗎，即係譬如佢呢個顯格鯪魚球72蚊，有6粒；個避風塘呢個粟米72蚊。咁啊，志在過下口癮都好啊，我覺得 OK 喎。咁啊，呢個黃金魚皮啊，都係72蚊。咁佢其實都唔係細碟啩，我見佢其實 OK 嘅。我就中意飲佢啲茶膽茶咯，即係嗰啲以前喺茶居啊、茶樓啊，嗰啲地踎茶居嗰啲咧、茶樓嗰啲咧，我中意飲嘅。咁我就主要飲茶啫，我又冇嗌其他嘢飲。呢度就咁啊，我都接受到 OK。咁佢嘅質素都係較高嘅，同埋做熟客多啊，佢好多熟客㗎。呢間嘢網友推介咧，我都嚟試一試咯。火鍋小廚有啲玫瑰花㗎，所以都有啲吸引力㗎。牛試咗啦，呢個安格斯，佢軟嫩滑啊，同埋香啊。你嚟到一定要嗌呢個牛肉咯，真係好好食，好香，軟嫩滑。記得用1到2度嚟浸佢。幾多秒你自己再測試自己嘅口感就最好嘅。咁佢野生嘅竹笙嘅材料咧，咬落去都好不一樣，同一隻白色參唔同㗎。佢呢隻雖然有啲烏卒卒，但係就真係唔同嘅。咁佢呢一個咧花雕醉雞鍋咧都好有賣相啊。咁雖然話半隻雞168，咁佢就有個
肥牛啦，58蚊做到個小肥牛啦，OK 啦。咁我嗰個就雙夾咯，另外嗰個食法就雙夾，就不過冇優惠肥牛咯。都有少少裝飾，都幾得意幾靚嘅，我都影一影。呢個雙龍套豬啊，海鮮鍋。咁查實佢做啲嘢咧，佢係講質素嘅，咁不妨可以即係一試嘅。咁同埋呢度個攤咪做熟客多咯，就變咗有品質嘅保證咯。雖然話唔係樣樣啱你食，但係我覺得整體上係可以試下嘅。啤酒咧，佢都買一送一啊，38蚊，Sapporo啊。呢個咧就係玫瑰筒骨鍋。查實佢個賣相出嚟真係好掂㗎，我覺得就紙巾盒都幾靚喎，都有翻自己個 logo 喎。蝦佬啊，我肥蝦今日好介紹，嚟到新蒲崗爵祿街，沿住爵祿街一路直入。咁今日我哋食花雕雙甲火鍋，真係有質素保證，佢專係做熟客多啊，都係啲網友推介啦。咁嗱睇睇對面就係大城街市啟德花園，沿轉呢條過嚟。一路直入呢啲大玫瑰花，就係今日我哋去嘅地方啦，相當之唔錯，有質素保證，都食得好開心，同埋好有啲懷舊感啊！好啦，我肥蝦講到今日呢度，拜拜。